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咧就要介紹呢隻陀螺，我陣間先講名，同埋呢兩隻 transform 嘅陀螺。首先呢隻就係唔知道太陽神定係天陽神，不過總之係陽嘅啦。OK， 好啦，首先咧我哋咧就拆成個出嚟。首先呢個咧我覺得好特別，呢個咧就係個太陽。外面咧就係好似咩球啊嗰個。好啦，到呢個你可以籃球啊嘛。籃球？你講咩？我都唔。然之後咧，除咗咁樣之外咧，你都可以咁樣嘅，叮咚。但係你就會見。你想講？係啊，但係如果你反轉嘅話，人哋就會見到你呢啲咯。咩嚟㗎呢啲？但係就係螺絲。不過等我試下轉一轉先，係應該見唔到嘅。一轉嗰陣時，之後咧就到我哋呢個啦。呢個咧你係可以除出嚟，然之後咧好似我哋嘅 T， 你可以咁樣嘅。但係如果你咁樣嘅話咧就好型，然之後你就可以咁樣。不過講真啦，咁樣係真係有一個好大分別咯。不過咧，你咧又可以咁樣嘅，同呢個一模一樣。OK 啦，我拆下呢啲出嚟先，然之後到呢個570冇乜嘢講。總之咩？誤導人喎，誤咩嚟㗎？570。570啊，肯定啦。係啊。喺個 App 度睇嘅。然之後呢個就係 TK， 呢個 B， 呢個咧就係 K 嘅，但係呢個咧你就可以咁樣咯。你可以向高或者向低，但係我都覺得佢唔係太勁㗎啦。咁講嘅話 ，OK 好吧。然之後你應該嘅改裝就可能係咁樣啦。760H， 等我夾翻呢個落嚟先。點樣夾佢落嚟？係啊。OK。持久咧，我就覺得諗先，要攻擊。要咁樣。之後就太陽喺度。然之後就760H。哇！好大隻喎。我哋做下佢幾重啊？睇下同我哋隻，對不起，同我哋呢隻 CX00有幾重先？相差幾遠？幾多啊？49.6克。呢個就係51.2克誒，都係爭好多嘅，但係呢個都重嘅。但係如果調翻轉頭嘅話，會點咧？調翻轉頭應該都差唔多。我諗。覺得調翻轉頭個重量會唔同咩？我諗。點會唔同咧？都係同一堆嘢嚟嘅。重咗0.1克。都係同一堆嘢嚟㗎，點會唔同㗎？不過等先，睇睇就生持久，咁樣即係持久。呢個要持久。OK， 拜拜。然之後講我哋嘅 transform 喎。Transformer。哦。嗱，首先咧呢個咧，呢個咧就應該係鯊魚嘅系列嚟嘅，超似鯊魚。鯊魚都係咁。然之後呢個就係 BX03嗰隻，唔係 BX03係嗰隻 model 神像，唔係 UX 係 BX 嗰隻，小心啲，係直成係佢嘅。然之後咧360同埋 F 咧係應該係好勁嘅，但係呢兩個咧，呢個分別太高啦，呢個防禦就唔知道係咩鬼防禦啦。所以我都唔知道係點樣改裝啦。最好就係用天陽神，
嗰個，然之後減到佢嘅雞度，雞嘅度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呢個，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預備對戰咯喎。好啦，爹阿 Q，阿 QQ，拜拜。拜拜。